老師。呢本書咧係好有趣，係之前咧小三嘅考試書嚟嘅。呢本咧有好多又搞笑又有知識嘅書。嗱，其實入邊有好多嘢嘅睇嘅，例如呢個頭室女啦，猴王報恩，就係咧佢呢個咧就係前面嚟嘅。之前啲猴子咧好唔守規矩，嗰個爺爺咧就成日鬧佢哋，搞到佢就鬧到死咗啦。所以咧，而家隻猴咧就變成個國王啦，好樣衰，你都想好多秘密。但係咧，佢就好唔守規矩喎，所以其他猴子都會對佢好開心。呢隻王咧就咧開咗一間小學，叫不偷懶小學。呢個老師咧就係叫北海語老師，佢咧就係呢個嘅老師嚟嘅。嗱，第一個 chapter 就係不知道嘅老師，不知道係一個同學嚟嘅。佢咧就成日咧就連1+1都唔識，就係呢個人啊。老師咧就好嬲啦，不知道1+1係幾多？等於15，係咩啊？0+0係幾多？係咪1啊？係咩啊？頂唔順你啊！之後咧，老師就決定去家訪，就帶去睇呢個不知道嘅媽媽同埋不知道嘅爸爸。結果不知道阿嫲同埋阿爸都係不停講不知道。唉，你個小朋友咧真係好頂我唔順，連1+1都唔知啊！你咁大個人，你應該知1+1係幾多啦啩？係咪啊？不知道。啊，果然啊，遺傳。但係佢阿爸就講不知道，你知唔知你個名係咩啊？係咩啊？不知道。點啊？老師，佢識講佢嘅名喎。雖然佢嘅名係不知道，加上佢都真係不知道，所以佢阿爸對佢好欣慰。所以老師就決定佢同佢一齊努力，變成不知道，變成什麼都知道。之後咧，仲有好多奇妙旅程，例如海盜要搶劫老師，但係突然之間有隻鱷魚喎，佢帶咗佢啦。之後咧就唔知有咩發生啦。之後突然之間，佢生咗 B 叫不簡單，有好多嘢都唔打得，佢唔可以行樓梯上去，佢咧就可以用嗰啲倒掛鈎就騎上去。但係有一日佢咧就因為俾好多嘢，之後仲有好多奇妙旅程即將開始。北海語老師真係好好睇，同埋好平㗎咋。如果喺書店買咧真係好平，韓幣唔係，I mean台幣300蚊。台幣300蚊係等於幾多港紙啊？75蚊咋？75蚊啊，係 for 低中年級識讀，所以你就快啲嚟買。